日啦，藍天白雲，我哋準備出發去日月潭啦。天氣真好。嚟到台中高鐵站啦，而家去咗個5號出口換咗張車飛先。呢度都有指示牌俾你攞。我哋去台灣好行呢度就可以換嗰個車飛。佢喺呢度出去。呢度3號嘅車位。嚟到日月潭啊！天氣超靚。而家我哋行緊返酒店，睇翻幾遠。我要除褸。我哋行返酒店只需要幾分鐘。前面就係水沙連啊！喺嗰度。日月潭間房啊！一入嚟嘅右手邊係洗手間，哦，有個浴缸喎，跟住呢度就係洗手盆啦。出返嚟咧，就有張雙人床、電視機。我哋望下個露台先，最正就係個露台啦。哇哦，真心靚，都幾好喎！每一層樓 lift 口都有部熱水機。呢度入 lift 啦。佢條自行車，即係條單車步道就喺度開始啊！陳生喺前邊啦，已經。好得，單車開始。前面好靚。陳生踩得太慢，唔見咗。你上㗎，唔好停。冇力，我感受到你冇力啊，師兄。哇，超靚啊！呢個陽光，條金色嘅樹葉啊！哇，嚟到呢個向山嘅遊客服務中心，好靚啊！
度好靚。我哋上到嚟呢個向山嘅遊客服務中心，呢度有個好似水池咁嘅嘢啦，影天空之鏡好靚。加上今日天氣好好喎，前面嘅日月潭超靚。我哋踩單車踩咗大概1個鐘度嚟到度咯。其他個靚出嚟。出嚟呢間係食雪糕。這個是 mix 還是什麼？然後混的。哦，那我要抹茶吧。好，甜筒。甜筒。好，這個一支。綠茶雪糕。我哋試下呢個綠茶味。點解綠啊？好味喎，好味啊！梗係好味啦。佢個綠茶係佢好奶得嚟，但係好正喎。做咩扮暈係咪？好。但我覺得好似朱古力嚟喎。嚇？你試下係朱古力嚟嘅，綠茶朱古力係咪啊？係咪？食咗佢，係我覺得係食咗一啖仔，好似唔係嗰啲麻薯嚟。哇，好靚啊！哇，好平靜啊！中間個窿係做乜嘢嘅咧？個天好靚，個天有少少燒天嘅感覺，超靚。哇，好多蚊嘅時間啊！我哋食呢間二月咖啡。哇！佢個芝士，呢個牛肉芝士好精彩啊！好好味啊！呢個真係。呢個薯條都好好食。咁都有 pizza，好好㗎，試埋佢咯 ，pizza 先。佢個餅係真係薄咗喎，啲人話之前咧好厚，而家係真係薄身。點解好脆啊 ？OK 啊！我哋喺日月潭食咗呢一間二月咖啡，幾好食。食飽啦，攞一齊，而家走。如果大家鍾意我呢條片嘅話咧，就訂閱、讚好、share 俾身邊嘅朋友仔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